仲有一 part 講得先，咁停咗嘅。剛才因為我已經聽唔到聲，所以我唔知你講緊咩。大家可以起一起身先，有啲汗俾你。我哋慢慢嚟，慢慢嚟，起身先，起身先，好有啊！點啊？你音樂接唔到落嚟？你唔好大聲講話，有啲咩特別環節喺呢度？好啊，我哋彩排都好啊。哇！呢陣時好尷尬，呢陣時。所以我已經冇聲係啱嘅。哦，哇！呢個考我臨咩啊？臨場反應。咁我跳得都幾啱時候，係完一首歌先跳，即係佢都頂到一首歌先跳。我頭先覺得好奇怪，通常説話到此，跟住就個呼吸咁樣，呢個冇咗，大家 hold 住，我見你哋，我就喺度睇你哋眼色，有冇咩問題？我跳咗電，今次打嗰啲翻去食飯。早收工喎咁樣，我哋翻去同屋企人食冬至飯喎，好咁我哋今日見面就食做少少冬，大家。冇事。我已經我聽到啦。好尷尬，我收靚仔啦，真係好攰。果然係特別嘅事啊，有啲特別嘅安排上面。係啊，冬至啊。我演藝生涯好似都未見過呢個情況，好似係。咁但係我哋自己啲 boss 要排上説話咧。喂，Hello 姜濤，喂，西榮，嗨，係啊，會搞定㗎啦，係啊，後邊呢啲係啊，大家冬至快樂啊！係啊，同大家傾下偈啊，先啦。呢個真係唔係整蠱嚟㗎嘛？唔係整蠱，唔會整蠱我㗎。係啊，咁啊。而家努力中㗎啦，大家係啊，最緊要大家平安健康，係啊，開心啊，同埋俾多啲力量阿姜，唔該。而家呢個我想問趙可連係有機會恢復翻啊？大約8分鐘度啦。8分鐘，努力中㗎啦，所有同事都喺度，係啊。聽唔到我講嘢。要攞麥啊？唔係，我聽唔到。係啊，我而家大家嗌大聲啲啦，聽唔到啊你。
即係我講嘢你都聽到。冇啊冇啊，聽唔到。唔係我觀眾聽到，觀眾聽到，全部都。執下個樣先啦。我從來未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。我從來冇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，通常都好攰。我冇諗過呢一 part 有得唞，陣間舒舒服服做埋個幾鐘嘢。唉，食湯麵好冇？我想食湯麵。我哋喺呢度食湯麵。雞湯出嚟。講笑啦，不過我哋喺度食湯麵。喂，同大家唱嘅歌不如清唱啦，清唱，佢哋唔係聽唔到我講嘢咩？聽到啊！我聽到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平時都係咁嘅語氣度，唔好意思。喂，聽到啊，係啊，你不如同大家合唱啦。係啊，合唱。係啊，唱歌要乜歌咧？咦，冇聲喎，連你支咪都冇晒。你係咪玩㗎？你係真係冇㗎？真係冇。我借呢支俾你啦。好啊！諗到，即係公司真係好聰明，不如同每一個區影張大合照啊！有冇人有相機 ？Dancer 唔會有㗎啦，好乖啊 Dancer。台上面 Ariel 有冇相機？唉，我上嚟啦。寶哥，可唔可以即係入去影張相？我又唔可以行開。點解我要做呢份工咧？而家都係嗰句，大家唔好擺失望啊！知唔知啊？呢度我講嘢嗰啲，寶哥上到去未啊？差唔多。開始有啲啦，我哋加油啊！念力，後邊有啦，影相，你上去邊區先？邊區先啦？聽到呢邊先，聽到呢邊先。好，大家舉手。合照啦，好，聽到呢邊先啊！哇，好特別喎，今日呢場真係啊！fans B 嚟嘅。勁歌，好，另一邊。然後你抽幾位現場觀眾上嚟呢個，沒有，開玩笑，沒有，開玩笑，怎可能？沙巴影相先，係影相先。影相。呢邊係分兩邊嘅，因為嗰邊遠啲嗰啲。我都係早啲去下時間，依家冇辦法，好尷尬。都唔係嘅，好珍貴嘅呢張相。好嘢！好，我哋講遠啲先，遠啲嗰邊都未影，係啊，遠啲嗰邊都好散。有新聞啊！有新聞啊！跟住演唱會跳電。因為真係好巨大嘅製作喺度，千幾間燈啊，係啊。細貓，我係熱貓。好啦，由佢啦，影相啦。好啦，另一邊啦，另一邊，乖。我驚。
線俾鬼。嗰邊？到嗰邊。啊 OK， 影埋嗰邊先，影埋嗰邊先，好快 ，chef 到呢度，喂，幫我哋。影相啊！係。OK， 嗰邊放肆。因為8分鐘咁耐嘅。哦，時間不嬲都係好慢嘅。8分鐘嘅。係啊。呢邊先。阿姜。係。過嚟聽到呢邊前面嘅兩個角，係啊，因為兩隻角都係好多嘅觀眾。我而家聽住個 host 講，好辛苦。角落，即係作品的説話班 dancer 企嗰個位。咩作品的説話？作品的説話班 dancer 企嗰個位，聽唔聽到？作品的説話呢個位。係啦，跟住望嗰邊觀眾，係啦。邊個？嗰邊。啱啦，你企喺度得㗎啦，攝影師聽到啊，係。好啦，另一邊。你小六就睇我。影相。唔係影相啊，唔該，係咪？你睇睇。食咗飯未？我食少少。想食咩？聽日放假，啱唔啱先？唔啱先太多。其實我哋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我哋已經有翻電啦，恭喜各位！係咯。你哋可以繼續欣賞精彩嘅姜濤演唱會。你未得啊？但係我有咁多笑呢個場好似。我唔知點解，我有冇錢嘅美級票。OK， 咁即係我由嗰度開始係咪？係啦 ，dancer 嗰個。即係輸佢。我哋俾掌聲 dancer 上翻嚟啦，好嘛？OK， 嗱，唔好理咁多嘢，對翻個狀態好唔好 ？OK， 嗱呢一 part suppose 係一個好 dark 嘅一個狀態，係啦，冇錯。燈滅完啊嘛，係咪先？燈滅完 ，yeah，let's go，come on。喂，3、2、1。